大家好，各位同學，仲記唔記得我哋去濕地公園考察啊？唔知大家嗰日又睇到啲咩得意嘢呢？今日啦，我哋要一齊整檢索表，我哋會用翻自己親手影嘅嗰啲相，將佢哋變成一份真正嘅生物檢索表，而且我哋會叫人工智能助手 Gemini 嚟幫我哋手。大家可能會諗，點解要上載相？我直接打蒼鷺白眉鴨個名唔得咩？關鍵係檢索表最核心嘅精神就係觀察。如果我哋淨係俾個名佢，人工智能就會用佢 database 裏邊嘅一般知識去分，例如恒溫動物、變溫動物。但係如果我哋上載相，我哋就係要人工智能，好似我哋咁跟翻我哋真係睇到嘅特徵去分，例如。人工智能一定要根據佢係灰色長腳定係啡色短頸嚟分，我哋要用證據嚟講嘢。好，我哋而家打開 Gemini 第一步，上載我哋喺濕地公園影過5張最有代表性嘅相。上載完之後，我哋要俾 Gemini 一個好清楚嘅指令。個指令越好，人工智能俾嘅答案就越準。呢個係我幫大家準備嘅高質素指令，大家睇下呢個指令。任務嘅意思係，我清楚話俾 AI 知，要用呢5張相整檢索表，分類依據呢點係最緊要嘅，幫我 mark 實佢，一定要用相入邊睇到嘅外觀特徵，而格式係指。我要求佢一定要係2分法呢隻標準格式。有關輸出，我叫佢 mark 翻啲相嘅檔案名，方便我哋核對翻。好，設定晒嘢啦，我哋撳確認，睇下 Gemini 表現成點。好，結果出咗嚟啦，我哋睇真啲，佢做得好唔好？記住，千祈唔好100%信晒人工智能。我哋做科學家一定要檢查清楚。我哋嚟睇人工智能嘅分類：1A 身體有羽毛，去2；1B 身體冇羽毛，去3。蒼鷺同白眉鴨有羽毛，招潮蟹同嗰2隻蝴蝶就冇。呢個第一步分類好清楚，跟住再睇2先。2A 灰色羽毛係蒼鷺，2B 啡色羽毛就係白眉鴨，完美。佢捉得好準我哋啲相入邊呢2隻雀最明顯唔同嘅地方。好，翻去1B 睇第3先。3A 有硬殼就係招潮蟹，3B 有翼係昆蟲。去睇4都冇咩問題，蟹同蝴蝶嘅特徵好清楚。最後睇埋4A 對翼主要係黑白斑紋，就係蕨斑蝶。4B 對翼主要係淺黃綠色，就一定係千粉蝶。太好啦！佢用咗2隻蝴蝶啲翼嘅顏色，呢個最易睇嘅特徵，搞掂埋最後嘅分類。所以同學，你哋睇到未啊？只要我哋俾高質素嘅料同高質素嘅指令，Gemini 就可以變成一個好勁嘅科學助手，幫我哋搞掂觀察同分類。今日呢堂大家學到最緊要嘅嘢就係點樣用人工智能加埋我哋親手入嘅資料嚟學科學。人工智能唔係幫我哋出貓，而係幫我哋快啲同核實我哋諗嘅嘢。而家輪到你哋啦，唔該你喺琴日喺濕地公園影嘅相入邊，另外揀3至5張，例如唔同嘅植物、葉或者其他昆蟲，用今日學嗰個指令格式，叫 Gemini 幫你整一份你自己嘅檢索表。搞掂之後，將你個指令同人工智能生成嘅檢索表截圖，睇下邊個份檢索表整得最準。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拜拜。